大家好，我係綠魔，又到咗北上玩嘅時候啦。今次去嘅地方係翁源，佢係粵北地區嘅一個小縣城。雖然呢個地方比較冷門，但係其實佢都幾多故事嘅。睇一睇行程資料先。今次跟領話呢個3天團，主打溫泉水上樂園，行程都唔錯喎，中間仲有自助餐添。睇埋個價錢，平日499，周末599，酒店就係老牌穩陣嘢，望落都好似抵玩喎。一早9點喺深圳灣口岸出發，導遊係客家人，一上到車佢即刻大展歌喉，唱客家山歌俾我哋呢啲團友聽。因為佢實在唱得太好聽啦，所以呢，我驚大家轉移咗個注意力，我就將佢靜音啦。上晝11點去到平安服務區，佢個便利店都幾大，就算唔買嘢入嚟涼下冷氣都好。晏晝12點零就嚟到食晏嘅地方啦。呢度係天泉休閒山莊，係新豐地區嘅一個景點。以前綠魔睇宣傳單張都見過，但係到現場估唔到係咁嘅樣喎。呢一餐係主打沙姜雞嘅，睇下有邊啲亮點先。呢個沙姜雞就唔係好沙姜嘅啫，不過勝在佢真係清遠雞嚟嘅，肉質都係比較結實嘅嗰一種。客家菜當然唔少得客家釀豆腐啦，呢一碟嘢呢，次次啲人都清晒嘅。呢個蒸魚腩圍餐係比較少見嘅，可以唔使揀咁多骨呢，都幾好。食飽飽出去行下先。呢個園區坐落喺一個山谷入面，驟眼望除咗我哋好似冇其他客，睇嚟生意麻麻地。呢度有個細細地嘅泳池，再上去有啲好似太空館造型咁樣嘅住宿，去到最頂就有個瀑布仔，不過好似冇乜睇頭。下晝2點半嚟到龍泰酒店，一落車佢哋成班工作人員就幫我哋攞行李啦，非常之貼心。呢塊展板顯示嘅就係聽日會去嘅重頭戲溫泉城啦。呢間酒店呢，就2013年開業嘅，上次大裝修呢，都講緊10年前啦。酒店大堂嘅中央擺放住溫泉城嘅模型，睇嚟兩者呢，真係緊密合作㗎喎。Room tour 時間，睇下間房咩料先。望落都算大嘅，目測大概有400尺左右。呢間大床房保單人房差要450蚊，2晚嚟講都算 OK 嘅。間房對住翁江，個景都唔錯喎。再同大家望下間房嘅其他位置先，有擺行李嘅架，有掛嘢嘅呢一種好舊式嘅架。喺其他酒店其實我係未見過嘅。又過嚟望下 pantry 先。咁其實佢下邊呢有個櫃嘅，睇格局呢就似擺雪櫃，不過又冇喎。睇埋個浴室，佢都有個唔錯嘅浴缸，而對面呢就有個都 OK 大嘅企缸喺度。下晝其實冇行程，與其戇居居喺間房度，不如出去揾地方行下。呢條就係頭先嘅翁江啦。翁源個名呢都係因為佢而起嘅。反正夜晚都會逛商場，下晝我決定去一個特別啲嘅地方，就係翁源縣嘅博物館啦。呢度距離酒店都係10分鐘嘅腳程，睇下有咩睇先。呢度係免費入場嘅，不過門口有個阿叔叫我登記。結果我發現全日都係得我一個訪客啫。嚟到翁源先知呢個小小嘅縣城，原來喺明朝嗰陣出咗一個猛將叫陳倫。話說嗰陣日本打朝鮮，明朝就派咗呢位陳倫去援朝抗倭啦。佢率領廣東嘅水師，聯同朝鮮嘅李舜臣，擊退咗日軍，令到日軍此後嘅200年都唔敢再入侵中國。呢度成個展廳都係講佢一個人嘅生平嘅。為咗表揚佢嘅豐功偉績，
萬曆皇帝就恩准咗呢一座龍田城俾佢。呢座城本身喺雍元縣裏邊嘅，但係好可惜啦，喺上個世紀嘅公社化運動裏邊已經俾人拆晒啦。否則嚟講，應該係一個幾壯觀嘅景點嚟嘅。而呢一座模型就係講述當年佢所指揮嘅盧梁海戰嘅。一個廣東人帶住子弟兵打贏咗一場足以改變東亞格局嘅大海戰，我諗好多香港人同我一樣都係未聽過嘅。睇完陳輪之後呢，就上嚟上層啦。呢度主要分咗3個展館。呢一個展館呢，就係講一啲比較久遠啲嘅歷史嘅，譬如呢一個係康熙年間嘅一個大鐵鐘。唔知大家中唔中意睇呢啲歷史嘢嘅呢？我就覺得認識一個地方嘅故事係可以令旅程更加之有意思嘅。呢隻清代嘅石獅望落去有少少似隻馬騮，同我認知嘅石獅好似有啲分別。另一個展區就係講革命歷史嘅，佢仲要擺埋入黨誓詞喺度添，都幾特別啊！咁啊，入去望下睇下佢搞邊科先。話叫雍元烽火啊，都幾認真嘅。咁啊，嚟到呢個位置呢，見到有個大蠟像，佢令我諗翻起呢翻生侏羅館嘅劇情啊。唔知到咗夜晚佢有咩對白講嘅呢？呢度見到一啲當年佢哋着嘅大褸，真係似翻歷史書嗰啲想見到嘅樣喎。跟住仲有好多武器，有一碌土炮喺度。跟住隔籬呢，仲有粒菠蘿添，好似6、7暴動咁樣啊！再過啲呢，就有呢一粒鐵蛋嘅。最後一個展館呢，就講下啲客家文化嘅，不過導遊都講咗好多啦，所以我都冇睇太耐。隔籬仲有一間體育館，呢度嘅人氣呢就多翻啲啦。雖然唔係咩旅遊景點，但係睇下當地人真真實實嘅生活呢，其實都係一件幾有趣嘅事嚟嘅。返到酒店，因為電視呢整極都唔着，所以佢就換咗另一間房俾我，而且間房係升級咗嘅，佢居然有電動躺椅。我都係第一次住酒店房有呢一隻梳化嘅啫。咁呢，佢又唔係擺設嚟嘅，係真係 work 到噶。傍晚6點鐘就喺返酒店嘅中餐廳嗰度食飯，佢就分開一間雙房俾我哋嘅噃。呢餐都係食客家嘢為主，不過就冇乜亮點。首先就嚟咗一烹好似清水咁嘅湯，浸住一嚿唔知瘦肉定係肉餅嘅嘢，仲服了。做得比較好都係隻白切雞，佢都係貨真價實嘅清遠雞嚟嘅。食飽飽就坐旅遊巴出去，到咗雍園嘅核心區，行龍湖廣場同埋夜遊雍江。商場外面都有好多呢啲小食店嘅，不過都飽晒，掃唔到街啦。呢間龍湖廣場其實係雍園嘅第一間一站式商場，開業都超過10年噶啦。3年前呢就翻新過一轉，所以望落呢都算係新淨嘅。咁佢中庭呢仲有呢啲大笪地嘢啦，咁啊俾啲小朋友玩，都幾懷舊 feel 啊！翻大陸行商場呢，我都中意睇下佢哋嘅戲院，睇下有咩戲上。右邊嗰啲樣板戲呢就不嬲都有噶啦，不過近年呢就好似多咗一啲本土製作嘅動畫喎。票價呢就大概係香港嘅7成左右啦。最後落去 basement 嗰度望下先。大陸啲商場呢就會有啲好似咁樣嘅鬼屋啊，或者密室逃脫咁樣嘅嘢嘅，睇下有咩主題先。咁啊有呢個客家麻喎，搵埋個阿嫲嚟嚇你，睇下你驚唔驚先。跟住呢，仲有呢個盧梁海戰嘅，頭先亦都講過。最後呢個最得意啦，741礦。話說喺60年代，中國整第一粒核彈，裏面2/3嘅燃料就係靠雍元縣嘅呢一個741礦噶啦。佢哋唔係土法煉鋼，係土法煉油，諗起都幾誇張啊！你完全估唔到一個小縣城裏邊竟然埋藏住一個大國研製核彈嘅秘密嘅。行完商場再出去逛下，咁佢外邊呢都有好多呢啲小型嘅機動遊戲俾啲小朋友玩嘅。向住雍江嘅方向行，隔籬都有一啲比較地道啲嘅小食攤，可以喺度掃下街嘅。
呢度周圍呢都好熱鬧，好似大笪地咁啊，不過就好嘈喎，因為好多人喺度跳廣場舞，播晒大喇叭，跟住同埋有啲戶外 KTV 啊咁樣。不過呢個靜態嘅油顏色活動呢，我都係第一次見啊！你見到呢好多廣場舞嘅朋友仔喺度噶，跟住呢就到重點啦，我哋夜遊雍江，睇下佢嘅夜景呢係點嘅先。咁同維港梗係冇得比啦，不過作為一個小縣城呢，其實都好唔錯噶啦。不過就嘈咗啲咯，尤其係呢個江心亭，佢上面呢有個阿叔呢唱到拆天咁嘅，所以我全程都係戴住耳機。最後梗係要嚟呢個陳麟像嗰度打下卡啦，話晒都係呢度嘅代表人物。聽到嚟呢度，唔知你覺得雍園係一個點嘅地方呢？如果中意呢條片，不妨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 非常感謝大家嘅支持。下一集我哋將會睇埋呢個團嘅重頭戲水上樂園同埋自助餐嘅。咁但係中咗伏喎，究竟個伏位喺邊？咁就敬請期待啦。